第一個訊息就是你來到這個世界那口氣。好多人做阿卡西記錄解讀都會好緊張，買晒水晶，點晒蠟燭，眯埋眼，用一個好莊嚴嘅態度去打開記錄，跟住就好期待有好似復仇者聯盟嘅特效閃電啦，有把低沉嘅聲音同佢講：我終於嚟咗啦。現實就係你坐喺度等咗5分鐘，條頸都硬埋，差啲瞓着，除咗自己嘅心跳同埋隔籬屋隻狗吠，乜都冇。跟住佢就會好氣餒咁樣問：係咪我有問題呢？係咪我嘅脈輪塞咗啦？點解我收唔到嘅？你以為第一個訊息係一封由守護天使寄嚟嘅 DHL 速遞要你簽收，但係喺阿卡西記錄嘅角度，佢從來都唔係外來嘅嘢，佢係你嚟到呢個世界嗰陣自己帶住嘅原廠設定。你記唔記得出世嗰一刻第一啖吸入嘅空氣？梗係唔記得啦。嗰種感覺其實就係第一個訊息啦，而唔係一句說話，唔係一個畫面，係一種我喺度啦嘅感覺。一粒種子喺泥土入邊，佢接收嘅第一個訊息唔係一本種子種植指南，而係泥土嘅濕度、黑暗嘅包圍，一種要突破嘅張力。所以如果你打開記錄覺得係一片空白，恭喜你啊，你真係已經收到噶啦。嗰個訊息咪就係空白咯。空白喺阿卡西記錄入邊唔代表冇嘢，佢代表你嘅靈魂而家好需要空間，好需要休息。呢個訊息唔係用文字講俾你聽，而係用狀態呈現俾你睇。你嘅狀態就係你嘅第一個訊息啦。呢個諗法係咪可以幫你釋除少少疑慮呢？阿卡西記錄不是圖書館，是你手機的活動記錄。聽到阿卡西記錄，腦入面就會好自然浮現一個畫面，一個好大嘅圖書館，有好多好高嘅書架，放滿晒啲書，封晒塵嘅古籍，跟住就有個管理員，可能係耶穌，可能係觀音，可能係你經過咗身嘅親人，幫你揾翻本書，好浪漫。不過唔係咁嘅。如果你覺得阿卡西記錄只係一本書，你梗係收唔到信息啦。有邊個會同本書去傾偈啊？你可以將佢想象成手機入面嗰個活動記錄。佢會記低你今日行咗幾多步，去過邊度，喺邊個 app 停留咗幾耐。佢唔會同你講 Hello boss， 你碌 IG 碌咗3個鐘，好浪費生命啊。佢只係如實記錄。但係當你打開呢個記錄，見到嗰堆數字，你心裏面嗰種哇，原來我今日咁 hea 㗎，呢種感覺就係第一個訊息啦。第一個訊息永遠係關於如實嘅。唔好問我嘅人生使命係乜嘢，呢條問題大到阿卡西記錄聽到都會打喊路啊。你可以問我而家呢一刻最令到我內心掙扎嘅係乜嘢呢？當你問呢條問題，你個腦可能會浮現一杯熱奶茶，可能係一個好耐冇見嘅老朋友，又或者係一個念頭，我想辭職，我想唔撈啊。嗰杯奶茶，嗰個老朋友，嗰個念頭就係第一個訊息啦。佢係咪好偉大？唔係啊。係咪好神聖？又唔係噃。但係佢係真嘅。阿卡西記錄從來都唔講大話，唔會同你講你要做聖人嚟到討好你。佢只會同你講，你而家好口渴，你而家好寂寞，你而家好委屈。咁樣我哋點樣先至可以準確啲收到信息？首先係要你夠膽赤裸先。你夠唔夠膽承認自己你而家就係好憎你老公？夠唔夠膽承認你根本就唔中意返工？夠唔夠膽承認你扮開悟扮咗好耐？當你夠膽承認，嗰種釋放感就係阿卡西記錄想俾你嘅第一個訊息啦。佢唔係一個答案，佢係一啖氣，係你閉住喺心口好耐，終於肯呼出嚟嘅嗰啖氣啊！畫面、感覺、文字，哪樣才是真？好啦，當你坐定定打開記錄，有啲人見到顏色，有啲人心口好緊，有啲人個腦入面有句說話彈出嚟，咁邊樣先至係真呢？呢條問題就好似小朋友問我究竟似爸爸多啲定似媽媽多啲？你同佢講你似你自己，佢就覺得你玩佢，但呢個就係真相啦。喺阿卡西記錄入邊，冇邊樣係真嘅問題，只有邊樣係你嘅問題。視覺型嘅人收到嘅多數都係畫面，可能係模糊嘅紫色光點，可能係從來未去過但係好熟悉嘅海邊。唔使解讀紫色係代表乜嘢靈性意義，紫色就係紫色，海邊就係海邊。佢嘅作用就係提醒你靈魂嘅某個部分仍然喺嗰度震動緊。感覺型嘅人好多時都會收到身體嘅感覺，個胃頂住或者係喉嚨有嚿石。好多人好驚，以為係業力爆發。放心，呢啲唔係業力爆發，而係誠實爆發啊！你個胃頂住，可能係吞咗好多委屈落肚，條頸緊晒，可能係唔肯向現實低頭。呢啲身體嘅信號就係阿卡西記錄入面寫俾你嘅大字報。佢唔使靠把口，直接用你嘅肉體話你知，喂，呢度有單大嘢，你仲未處理喎。
至於聽到聲音或者句子，你可以用分辨去提醒自己啊。點樣分辨句說話係嚟自阿卡西記錄定係嚟自小我？好簡單啫，小我嘅說話通常都係一個指令，你應該點點點，你唔應該點點點。如果唔係就會點點點，語氣係好急促，帶咗啲恐嚇添。但係阿卡西記錄嘅第一個訊息通常都係一個問題或者一個感嘆，佢會輕輕咁哦一聲，或者係問你真係咁諗㗎？有時佢會係一把你從未聽過但係好溫柔嘅聲音，淨係叫一叫你個名。呢種感覺唔係被教訓，而係被看見。所以唔好再問邊樣先至係真啦。你見到嘅、感覺到嘅、聽到嘅，只要佢唔傷害你，只要佢令到你個心揦住或者係鬆一鬆，全部都係真嘅。你以為要尋找信息，其實要等信息。現代人有個病叫做心急病，慣咗打開 Google 打2個字，0.0幾秒有幾百萬個結果，慣咗叫外賣30分鐘唔夠就覺得人哋漏咗單。呢種即食文化入侵靈性圈子係好恐怖嘅事嚟㗎。你打開咗記錄，坐低個腦就喺度嗌：喂，信息呢？我趕時間啊！陣間仲要湊仔煮飯覆 WhatsApp 啊！快啲俾啲嘢我啦！帶住呢種默默送嘅心態，你得到嘅第一個信息一定係閉門羹啦。因為阿卡西記錄嘅本質唔係俾你攞㗎，係俾你進入㗎。攞係主客關係，你係你，記錄係記錄，你伸手去攞。進入係融合，你係一滴水，記錄係海洋，你跳入去，你本身就係信息。所以第一個信息好多時係等返嚟嘅。你有冇試過失眠啊？越係逼自己瞓就越眼光光。當你放棄，諗住唉算啦，睇下天花板啦，喂就真係突然間好眼瞓嘅咯。打開記錄都係咁噶，越用個腦去諗，會唔會係呢一句呢？會唔會係嗰個畫面呢？就越收唔到噶啦。但係當你放棄諗，淨係喺度感受下 pat pat 坐喺張凳度嘅重量，聽下冷氣機嘅風聲，聞下咖啡嘅香味，就係呢一個咩都冇做嘅瞬間，嗰個信息就會噗一聲，好似水滾咁自己浮上嚟噶啦。呢個信息可能係我好攰。但係唔好否定佢，唔好同自己講，喂唔係，我今日好精神喎。信佢，靈魂同你講我好攰，就係叫你去瞓覺。呢個就係最偉大嘅療癒啦。有時第一個信息甚至係冇信息添，坐喺度好耐，但係都係一片寂靜。嗰片寂靜就係信息啦。你嘅靈魂而家需要嘅係寂靜。你平時已經俾啲新聞啊、社交媒體啊、老闆嘅絕命追魂 call 轟炸到傻噶啦。而家阿卡西記錄同你講，靜下啦。唔使緊張，你嘅靈魂活咗咁多世，佢唔急㗎，佢急嘅係你個人類角色嗰個小我。小我好驚死，好驚蝕底，好驚坐喺度唔做嘢就會被淘汰。你試下下次打開記錄嗰陣，同小我講，乖乖地坐喺度，我哋一齊等一個 message， 等幾耐都得。有呢種等待嘅底氣 ，message 就會嚟㗎啦。因為等就係最高嘅信任。那些令人 O 晒嘴的第一個訊息。有啲人收到嘅第一個信息，得意到你會覺得吓咁都得。有位朋友佢話想睇下自己同男朋友嘅前世今生，因為男朋友成日都忽冷忽熱，所以佢好無助。當佢眯埋眼打開記錄，好緊張，拳頭揸實晒。過咗大約1分鐘，佢突然間 hit 一聲笑咗出嚟，佢擘大眼，好迷茫話：我見到我男朋友變咗塊格仔餅啊！我同佢講：你快啲食咗我啦，唔係我凍噶啦！好搞笑咧！一個愛情嘅千古難題，第一個信息竟然係格仔餅，佢即刻好沮喪。我係咪黐線㗎？佢冇黐線，佢係天才嚟㗎。格仔餅外表鬆脆，入面軟，要用好多糖好多醬先至好食。佢男朋友就係一塊冇人加醬嘅格仔餅。你覺得佢忽冷忽熱，因為佢表面好硬淨，入面好怕受傷。佢等緊你嗒咗佢啊，等緊你接納佢嘅脆弱，但係又好驚動，好驚佢走。佢知道呢個背後嘅意思之後，就呆咗，跟住開始喊啦。原來問題唔係啲乜嘢前世殺父仇人，而係好簡單，冇俾到足夠嘅醬對方啊。佢男朋友需要嘅唔係靈性對話，而係一個紮實嘅擁抱。阿卡西記錄嘅幽默感，佢會用你生活最貼地嘅嘢去提醒你，好多時都係嚟自一啲象徵性嘅信息嚟㗎。又有一位中年嘅男士，佢事業有成，但係心入面有個窿，一路都填唔滿。打開佢嘅記錄，收到嘅第一個信息唔係畫面，唔係文字，而係一股微菌嘅氣味，就好似打開咗一個好耐都冇開嘅櫃桶，裏面有啲舊嘅發毛麵包。佢好尷尬啊！點解會係發毛味嘅呢？我嘅記錄係咪污糟咗啊？呢個發毛味係隱喻嚟嘅，
係代表佢內心有某個部分封塵咗好耐。佢嘅成功、財富係靚仔嘅櫃桶外面，但係入面有個被遺忘咗嘅舊我，可能係童年未實現嘅夢想，或者係一段被丟低嘅感情。一股霉噏味逼佢要去面對。喂，你係咪要清理下你個櫃桶啊？之後佢就去咗睇心理輔導，處理同屋企人嘅關係。後來佢唔會再覺得恐慌啦。第一個信息有好多時候都係冇邏輯，佢唔會同你講你嘅課題係關於放下，佢可能會話你問下發毛啦。一位新手嘅媽媽，佢好抑鬱，覺得自己湊唔掂個仔。打開記錄收到第一個信息就係一個動作，趌高腳。佢覺得好奇怪，然之後佢就話啦，佢係一種喺高處攞嘢嘅，但係唔夠高嘅感覺。就係呢一下，佢就喊到收唔到聲啦。因為佢將做媽媽嘅標準放到好高好高，高到要趌高腳，甚至要跳起先至掂到。佢覺得自己永遠都唔夠好，趌高腳就係要話俾佢知，你係咪可以放低個標準，又或者係揾張凳仔？點解一定要自己跳呢？一個信息完全改變咗佢，唔再逼自己做完美嘅媽媽，學識求救，學識轉窿嘢都會笑得出。呢啲故事話俾我哋知，阿卡西記錄唔係離地嘅玄學，係超級貼地嘅生活顧問。佢知道你聽日要交電費，知道你尋晚瞓得唔好，佢唔會嫌棄你俗氣，因為靈魂嘅功課從來都係喺啲瑣碎事入面嘅啫。為什麼很久也收不到？因為你想得太多。好多人都好沮喪，話我試過好多次啦，個腦太多雜念，真係收唔到啊。我成日講一個比喻，阿卡西記錄就係一條好靚嘅瀑布，你係喺瀑布下面嘅一個湖，啲水即係信息不斷咁樣沖落嚟。點解你個湖仲係乾嘅？因為你喺個湖上面裝咗把大遮，你把遮就係你嘅思考啦。呢個信息啱唔啱㗎？點解仲未有㗎？如果一直都冇，咁點算啊？你嘅思考阻擋晒所有嘅信息。你需要嘅唔係諗少啲，你需要嘅係做少啲。叫自己唔好諗係最困難㗎，因為唔好諗本身就係一個諗法。你要做嘅係將注意力由個腦移落去個心口度啊。又有人問，咁數呼吸得唔得啊？得，但係數呼吸嘅目的唔係為咗數到100，而係為咗喺數嘅過程中捕捉嗰啲甩漏，即係數下數下數到呼氣嗰陣，突然間有一個想喊嘅衝動，嗰個想喊就係第一個信息，唔係諗出嚟，係 feel 出嚟㗎。好多人數呼吸數到想喊，會即刻壓制，做咩喊啊？收聲啦，我仲要數呼吸啊！咁樣就即係用把遮擋住瀑布咯。記住啊，阿卡西記錄嘅語言係情緒同埋身體感受，你嘅身體就係最好嘅 detector 啦。諗嘢會呃人，但係心跳唔會嘅。如果坐低打開記錄，覺得心口有嚿石壓住，嗰嚿石就係信息啦。佢叫做沉重。唔好問點解沉重，唔好分析沉重嘅原因，淨係感受沉重。當你真係去感受而唔抗拒，你會發現嗰嚿石會慢慢融化，變成一句說話或者一個畫面。呢個過程叫做容許。香港人最叻就係頂住壓力，頂住傷心，頂住眼淚。但係頂住嘅時候，阿卡西記錄就會變成 error 404 not found， 因為你 block 咗條線啊嘛。下次有雜念唔好鬧自己，同嗰個雜念講，好啊，你嚟啊，我睇下你係啲乜嘢。當你咁講，嗰個雜念就可能會變身，成為你第一個正式嘅信息噶啦。因為根本就冇雜念呢一樣嘢，所有念頭都係記錄嘅一部分，只係你將佢分類做好定係壞，神聖定係世俗。當你取消晒所有嘅分類，你會發現成個世界都係阿卡西記錄。行緊路，望緊街，所有嘅嘢都係信息。收到第一個信息之後，你應該怎樣做？假設你收到啦，一個畫面，一個說話，一種感覺，咁跟住呢？收到第一個信息就好似釣魚有魚上釣，唔應該即刻用力扯條魚絲，咁樣條魚有機會會走㗎，應該係讓子彈飛一陣。第一個信息嘅作用唔係俾你一個答案，而係俾你一個方向。如果收到嘅感覺係好凍，可以唔使咁心急問記錄話點解我會凍啊？你可以喺現實世界攞張被出嚟冚，就係咁簡單。記錄嘅信息係要你活出嚟，唔係要你諗出嚟。如果信息係打個電話俾阿媽，唔使問呢個係咪靈性指引啊，即刻打啦。可能阿媽係等緊你，可能佢啱啱跌親，呢啲就係直覺，就係同步性。如果畫面係好亂嘅書台，返屋企第一件事就係執書台啦，執完可能突然間諗通咗一個困擾咗好耐嘅難題，因為執書台呢個行動對應緊你內心清除障礙嘅過程。呢個就係阿卡西記錄嘅用法，唔係為咗滿足好奇心，而係督促你 action 啦。收到第一個信息之後，問自己一條問題啊，呢個信息想我做啲乜嘢？
或者係呢個訊息想我唔好做啲乜嘢？有時第一個訊息係一個暫停嘅符號，可能係紅燈畫面，或者係剎車嘅感覺，咁就停低啦。就算唔明點解，都停低，因為記錄知道你視野有限，佢見到前面有車衝埋嚟。好多慘劇就係因為我哋唔信呢一個輕微嘅第一個訊息，你個心揦住話唔好去爆個 party，但係好驚冇面，結果就去咗，真係撞返個前度。個心揦住就係第一個訊息，冇跟住做，咪就體驗咗唔跟嘅後果咯。跟住第一個訊息去行動，就係你對靈魂最大嘅尊重。你尊重佢，佢下次就會俾更多更清晰嘅訊息你。你當佢發噏風，佢會收聲。靈魂好有禮貌㗎，你唔想聽，佢唔會逼你，會等你喺泥潭度碌多幾次，先至再嘗試同你講嘢㗎。你自己就是那個訊息。講到最尾，一個核心嘅秘密。我哋講咗咁耐，第一個訊息好似當佢係外來嘅嘢，但係阿卡西記錄係最高角度，根本就冇訊息呢一樣嘢。你本身就係阿卡西記錄送出嘅第一個訊息啦。你嘅存在就係宇宙要傳達俾世界嘅訊息。你嘅笑聲、眼淚、固執、善良，全部都係訊息。你唔係接收者，你係傳遞者。所以當你好努力去揾人生使命，你其實係向外揾緊一個根本就唔屬於你嘅嘢。你嘅人生使命唔係一樣你要做嘅嘢，而係一個你係嘅人。你係點樣嘅人呢？你暴躁，可能你嘅訊息就係要話俾世界知，條界線係好重要㗎。你柔弱，可能你嘅訊息就係溫柔係一種力量。你中意煮飯，可能你嘅訊息就係療癒可以由一碗湯開始。你唔需要變成聖人先至有資格傳遞訊息。你嘅不完美，正正就係你最獨特嘅訊息啦。我記得有一次打開自己嘅記錄問我嘅使命係乜嘢呢？等咗好耐，收到一個感覺係坐喺度。坐喺度？喂，再清晰啲啊，唔該。坐喺度寫嘢、講嘢，然後收錢，聽落好市儈啊！但係呢個就係我嘅真相啦。我相信認識我嘅朋友都應該會明白呢個訊息代表啲乜嘢啦。我嘅靈魂就係想透過我用一個貼地，甚至係有啲串嘅方式，話俾啲人聽，靈性係唔使咁神聖嘅。如果我好夾硬咁樣扮好高深、扮脫俗，我就收唔到訊息噶啦，因為我出賣咗自己啊嘛。所以如果你而家打開記錄乜嘢都收唔到，望下鏡中嘅自己，嗰個就係第一個訊息啦。望下自己對眼，裏面有光有暗，有晒所有前世今生嘅故事，嗰個就係記錄，唔使打開本書睇噶。無論你收到嘅第一個訊息係格仔餅、發毛尾、趷高腳，定係一片空白，請你好好記住佢，中意佢啊，因為佢係你靈魂專登揀俾你嘅見面禮嚟嘅。佢可能好騎呢、好無聊，但係呢個就係你同你靈魂之間嘅私密密碼，冇人會明，只有你會明嘅啫。當你越嚟越能夠捕捉到呢啲唔起眼、好微小嘅訊息，你嘅生活就會越嚟越順利噶啦，因為你終於開始向世界較啱條 channel， 唔係用個腦，而係用個心啊！你本身就係最好嘅訊息。咁你今日照鏡嗰陣見到嘅係乜嘢？